晒，唔該晒。係。好幫大家都。有啲喘氣係。所以咧，我決定呢個時候咧，不如我哋落台唞唞氣啦。好啲。係啊，但係你係唔得㗎。當然你嚟到就要繼續為我哋唱歌啦，好唔好啊？好，我哋交個台俾 Edwin。好，我哋落去休息。交俾你，我哋俾啲掌聲 Edwin。靠向我身邊，你大笑卻無言，在落寞前方，常贈我明天。總會有心酸，有你，我願擔起每天，狂風中也熱戀。令我高低起跌，看給那十條條，並說聲到今生靠情緣，我每天。情來是因你溫暖，衝擊於心裏邊，全情愛我，熱情熱愛加添，唯獨是可愛一年，手挽手見未見，有緣碰見，仍留在我身邊，心真似每天。愛每天，奈何這段緣，這段緣，不知怎去講，感激我遇見。不如請埋翠兒上嚟啦，好嘛？情愛是因你溫暖，衝擊於心裏邊，全情哇！你哋咁嬲嘅就係唯獨是可愛的你，手挽手見未見，有緣碰見，仍留在我身邊，心真似每天，愛每天，奈何這段緣，這段緣，不知怎去講，感激我遇見。Thank you， 多謝晒，大家情人節快樂啊！我以為你上嚟唱添。搞到咁尷尬，佢上嚟做咩？哎呀，唔好落台住啦，俾大家再影多幅相啦，好唔好啊？好啦。我簡直係見到第二個幅結婚相啊！呢一個係。記得俾個 copy 我啊！好，今日咧非常之多謝啦，翠如同埋蕭正楠咧嚟大家咧送咗一個非常之甜蜜好 sweet 嘅情人節俾大家。呢個時候咧，不如都請埋 Super Girls 一齊上嚟啦，好唔好啊？好，我哋都有請 Super Girls 同兩位咧，我哋影翻張大合照嘅。翠如，不如講下咧冧唔冧啊？係咪第一次收佢嘅花？你講啦，不如。好啦，呢啲就翻屋企先講啦。多謝啊！我哋開多次咪先 Super Girls 講咩話？好 sweet， 好 sweet 啊！好羨慕啊！我哋都好想揾到咁樣嘅男。係啊。唔係你哋都有花嘅，就繼續一試下啫。唔緊要，我哋希望咧，我哋下年嘅情人節咧，大本營咧再請 Super Girls 上嚟嘅時候咧，你哋就係每人拖住一個上嚟啦，好唔好？好啊！係啊，就好似佢哋咁樣啦。因為咁啊，最後咧呢個時候我哋有請我哋咁多位嘉賓咧，一齊同大家講一句新年快樂，好唔好？我哋嚟啦喎！1、2、3，新年快樂！非常之開心，我哋今日咧可以同咁多位咧嚟到大本營咧一齊過一個咁甜蜜嘅情人節，同埋一個咁開心嘅後年。咁亦都要咧喺度提下大家啦。咁如果咧今日咧大家睇完呢一個表演之後啦，其實繼續可以去我哋唔同嘅樓層度 shopping 啦，而且咧係有機會見到我哋嘅財神啦，可以同佢影相啦。然後今晚咧亦都會有咧